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新一期嘅素材嚟啦，前2日新鮮嘅白板冬花係貴啊！哇，係咁罰我都冇牌冇嘅，點解？乜都要。拖我捧咗去發財先，起碼有飯啦。通咗叫個平壺，如果再嚟值1萬嘅話，肯定捧埋佢做對壺啦。哇！呢份牌都幾峰迴路轉嘅喎，咁都可以俾我轉咗個對壺喎。好嘢，摸埋隻鬼。哇！10中7啦，OK，再摸多7隻馬，可以啦，每人90粒。咩鬼啊？7萬咯，700萬。佢有幾多隻？佢有好多隻。加埋放翻嚟嗰隻。紅中發財花係鬼，起手1隻。即係嗰隻鬼先係小三啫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講隻鬼翻嚟小三。2隻鬼，我唔會打隻西風住嘅，因為而家我係西風有翻啊，我係雙翻西。因為而家手揸2隻鬼啊，如果摸多第3隻佢翻嚟嘅話，都係開唔到啊嘛，所以就扣一扣佢先啦。可以啦，如果而家有6、9筒嘅話，就會打隻西出去咯，因為可以遊牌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一直 keep 住隻西佢。摸隻西返嚟唔有啦，唔玩啦，即刻開啦，雙翻啦。一上住，叫咩？哎，打嘅。冇啊。雙翻都好好味啊，每人50粒。起手2隻鬼。佢打咩啊？佢打3萬啊？唔要啊？要問清楚啦，冇睇到。幾好啊，入隻2筒。而家拖住隻8筒平壺。摸多隻鬼返嚟，我知道係自摸，但係開唔到啊，平壺啊，只可以等由隻8索或者自己摸隻7萬啦。哇！連摸2隻鬼 ，OK， 搞掂。啲7萬係咁打。誒，幾好喎，唔中，再摸多10隻，唔中當全中㗎。15份，每人135粒。呢盤6萬7萬花係鬼啊！
連摸咗兩隻鬼，終於叫啦！啊，真係上碰下子摸喎。每人24粒，走啦，拜拜。